我哋攞紅珊瑚，咁亦都有啦，迪我嘅金身啦 ，OK， 銀心啦，我哋陣間轉頭都會拍賣。我哋每一個鐘頭我哋都會為一個拍賣嘅，好冇？我哋每一個鐘頭都會為一個拍賣，欣賞你 Rainbow 係啦，欣賞你。頭先咧大家係 competitors， 而家咧大家都會互相講句恭喜，好冇？咁啊嗱，我哋咧今日係真係攞到好多拍賣嘅產品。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喺拍賣會，但係大家都未見過我拍賣過。今日你如願以償啦，因為我哋今日係第一手喺拍賣會攞出嚟嘅所有產品，同你哋做零元拍賣。好，咁啊，我哋轉頭咧會拍賣呢啲嘢。咁我哋都今日有咗好多靚嘅成品啦，大家可唔可以俾啲支持，幫我哋打個+3？咁啊，我哋就會開始啦，好冇？我哋就會開始啦，感謝大家支持啊 ，OK， 好冇 ？OK， 我哋轉頭會再有拍賣，但我哋其實我哋揀咗好多靚嘅產品俾大家。介紹咗幾款先好冇？好冇？介紹咗幾款先。如果唔係陣間我哋一開機咧就斷氣㗎啦。我揀咗樣 Candy Bear 好中意嘅嘢會，我今日喺拍賣會啦，我都見到啲好多即係唔同嘅人，佢哋都會中意嘅嘢啦，係啦，真係都係好 elegant 㗎啦。睇首先呢個係一個法國嘅 vintage， 係一個1960年嘅一個用貝母做嘅一個係珍珠水滴型嘅心口針，呢個真係好貴氣啊！大水滴型啊，你可以咧真係扣喺度啦，或者做一個真係裝飾品都非常之靚，好多好多嘅嘢。咁啊 Candy Bear 揾到啲乜嘢啱你咧？我揾到呢一條係非常之啱你，但係我唔知而家你仲好靚啊！呢條不規則嘅蜜蠟鏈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咪好好睇？ Candy Bear 玩蜜蠟㗎？佢蜜蠟啱佢係啊。哦。係啊。呢個都係今日靚價錢，因為全部都係拍賣會嘅第一手價錢。多謝你哋支持，我哋正式可以開始啦。咁我哋都會咧，因為阿肥肥今日咧都會係入嚟一齊去做直播嘅。你見到我哋今日都好熱辣辣啦。咁啊，我哋流晒汗，我哋翻屋企換衫。希望大家真係今晚多多支持我哋，好冇？我哋每人咧都會去介紹自己揀嘅啲飾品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即係好似我同阿花咁樣咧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叫我哋介紹。咁我哋咧就會為你介紹同埋講埋個價錢，得唔得？係咪好靚啊？呢條係不規則嘅呢一個，呢個係波羅的海嘅蜜蠟啊！呢個係鵝蠟嚟㗎，波羅的海嘅雞油黃不規則嘅蜜蠟呢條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可以開始啦嘛？可以開始啦嘛？好，咁我哋真係正式開始啦！我哋下一個鐘頭會繼續會可唔可以幫我哋睇住我哋10:3，我哋會再進行另外一次嘅零元拍賣。好，開始啦！首先第一個，我哋睇睇阿肥肥身上面嘅心心先，好冇？我哋睇睇呢一個，有冇人中意紫色控？今日特登幫大家揀嘅。等，哇！我覺得呢個超級靚，點解咁講咧？紫水晶咧，你入到嚟咧，今日啊，我講翻個點解會揀呢一條紫水晶先，因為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佢以前嗰啲紫水晶咧係冇經過而家嗰種雕琢啊，即係佢喺個礦場開出嚟，跟住就包埋啦。呢一個咧，佢唔係真黃金嚟嘅，呢一個係天然嘅紫水晶。紫水晶，我頭先問過出嘢，喂，紫水晶有啲咩勁啊？佢話紫水晶係一個力量嘅泉源，咁紫水晶咧仲有其他唔同嘅功效啦，譬如人緣啦、力量啦，或者可以幫助你自己本身嘅水晶去消磁啦，亦都係呢個能量之洞啦。OK，呢一個仲要係帶出嚟有型同埋好睇，你香港起碼買唔到啦。如果你中意紫水晶嘅話咧，幫肥肥打個+1，係啦，我哋打個+1，同你哋去介紹俾你。因為今晚嘅產品都非常之多，我哋都係以一個過鏡嘅形式啦去介紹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歡迎就係提供嗰個產品嘅關鍵字啦，我哋會去同你講多少少佢嗰個叫做可能價值啊，佢嗰個年份啊，有啲咩故事啊，好冇？咁咧，我哋咧係啦，我哋真係有好多個產品啊，今晚。呢個做疊戴效果都好靚嘅，呢條鏈咧係配套埋俾你㗎。即係一套咁樣過㗎啦，有啲吊墜咧，佢本身咧係冇跟原裝鏈嘅，咁有啲就會有嘅，咁盡量睇下幫唔幫大家到配套一套啦。你買到翻香港嘅咪可以即刻用啦，好冇？好。中意紫水晶嘅+1，紫水晶嘅+1，因為咧我哋之前好耐之前咧，我哋都做過一個紫水晶洞嘅耳環，所以咧我一見到呢個紫水晶，哇！你好似見唔見到學七爺話齋成隻貓頭鷹嘅外形咁樣嘅，今日中意呢個+1。
咁啊，中意呢個加一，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有呢一個Nina Ricci 嘅一個金色心心啊，一條金鏈啦，再配一個金色嘅心心 ，OK。如果中意呢個咧，心心加一，呢個真係超大，呢個係 Nina Ricci 嘅一個產品嚟嘅，咁亦都有佢黑印啦。咁呢一個咧係37cm 嘅一條短身嘅頸。